雖然我哋兩個係夫妻，但係喺啲餐飯入邊冇乜交流。Hello， 歡迎翻到嚟有機夫，就係我夫。今日咧，阿夫咧就唔係喺珠海，嚟咗深圳。咁咧就喺 KK1 個商場，諗住食後邊呢一間整界整呢個蒸汽火鍋嘅自助，都要攞一個參觀牌嚟去參觀咗，啱食先去買券。咁我哋參觀完啦，咁我覺得都幾滿意，暫時嚟講幾滿意，所以有興趣想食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。嗱，而家呢個咧我買緊嘅261個3毫嘢，就喺個抖音嗰度。係啊，因為嗰個抖音做緊直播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就唔知點樣俾錢，就要阿夫嚟俾啦。點解你會唔知道點樣俾錢㗎？兩位，歡迎光臨，兩位是嗎？對。咁大家睇下啲牌先啦。你首先喺呢度睇過嚟啦，就係有呢啲餸湯，你可以自己撈，自己揀啲最大粒嗰啲。跟住咧就係蟹啊，呢個蟹呢個，跟住又會攞住呢個桶仔咁樣。然後的話呢，在我這邊，我還有一個6分鐘左右的時間呢，好像1分鐘左右比較加幾單個蟹，大閘蟹，跟住呢個蠔，蒸蠔，有鰻魚，有老虎蟹，呢個泰國老虎蟹，螺蜆，鯊魚肚，哇，好大隻啊！呢個魚仔。跟住有知你嘅海水，跟住有海參，海參都有啊。跟住呢一個咧，雪花大隻，我唔係好明顯佢咁圓嘅一個工整。大樓呢啲唔食啦。哇，呢個可以喎，呢個三文魚。挪威三文魚，跟住呢度有蝦，哇！呢度有蝦，長蟹鉗，跟住咧壽司，甜蝦壽司，大隻點樣？跟住呢度醬料區，呢度係好多醬料啊。wasabi 啊，跟住咧就係有呢一個豬腦，仲有呢個雞啊，哇有雞啊，嗰兩粒蛋，有牛肉，仲有現切嘅鮮牛肉，喂我口油添啊，有牛肉啊，有肉嗎？豬腦，有呢啲噶。中意食呢個牛柏葉、菌菇類，哇呢個菌都好喎，睇下，每間都有嘅。好了，在這裡，在那門後面。那你都說啊，等下我們沒有錢房啊。烤活鰻，跟住咧有三文魚頭，同埋有羊架，呢個煎牛肝，沙天婦羅，跟住有榴蓮片。好了，還好了，就擺出去。仲有呢個係串燒啊，越南春卷啊，包嘅啊，五花肉，呢個係煨番薯，係咪咧？燉湯，哇呢個係有椰子燉湯，哇呢個黑松露蒸蛋啊！黑椒腸、木瓜雪蛤，有夾，呢度有羊肉湯，呢個係個羊肉湯，仲有啲生醃蟹、蝦、
跟住嘢飲咧就係我呢啲嘢飲。你记下，哦，坐邊啊？勺子，哦，呢度有。我那个喝汤的勺子，进来然後點號。我有起力喎。那你們要邊等的？你們比你的早20分鐘吧。跟住咧就係呢度嘢飲。有雪糕，有呢個蛋糕。哎呀，榴蓮嗰個冇咗啦，跟住有啲酒啦，有紅酒，跟住有呢個水果煮紅酒咁樣嘅果香熱米酒，跟住有咖啡機啦，同埋有嗰啲冰滴茶、玫瑰罐罐奶。奶的太大了，2個單嘅嗎？2個單都幾多同佢我喺度手打緊新鮮手打檸檬，哇！有呢啲甜品啊，唔錯喎呢個甜品咯。哈密瓜、哈馬餅，跟住生果，哇！啲生果啱啱仲有好多，而家冇晒啦。烤肉就影到呢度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咧就係呢張台啦。係啊，蒸緊蟹，跟住呢度有個紅油鍋、清湯鍋。我已經蒸咗第一輪嘅蟹啊！呢個係3點嚟，呢個係花蟹，小花蟹。花蟹呢個都好貴嘅，但係冇大隻咯，得細隻。係啊，係呢啲蟹好細隻咯。跟住入邊呢一兜咧就係大隻蟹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我哋第一輪攞嘅嘢。係啊。跟住因為咧我哋坐嘅地方咧，我而家發現係真係都幾遠噶。其實我覺得我哋攞嘢都攞20分鐘啊。係啊。所以我哋就狂攞樓咧，佢哋攞啲好生嘅，我哋攞啲濕咗全部。因為我覺得佢哋啲海鮮都係佢煮好晒都 OK 噶。係啊。跟住咧呢個係我放咧，佢哋放咗呢個係咩啊？黑魚子啊？嗰個叫做魚子醬。魚子醬係魚子醬，你試下。OK 嘅。我見佢啱啱影嘅時候咧，冇晒生果，冇晒咧，跟住再行翻轉頭又有翻啊！佢都 review 嘅，真係佢唔揸留翻嘅。佢叫我打邊爐啊，M8、M9。M8、M6係喎，我攞咗一盤喺下邊。邊度？我呢度空口油嚟嘅。係啊，試下呢個牛得唔得？辣嘅。辣嘅。都2塊啫。得2塊啊，好啲。Yes， 我覺得呢間嘢咧好多嘢食啊。係好多嘢食啊。OK 喎。係 OK 你喎，呢個 M8、M9 嚟。腍嘅喎。我拎開呢個嚟俾睇下。係咁樣蒸氣啊。係啊。呢個有部機嘅，自己教可以教。呢個就係蒸氣啦。即係呢度打邊爐啦。打邊爐呢邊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要食嘢啦。幾大隻你睇。簡單粗暴。唔理啊，係跟住又真係。點解會出到嚟門口先總住咧？因為食到最後一刻，食到譬如話咧，如果超過20分鐘咧，係要每日收多3份氣。我哋食到最後超過咗幾多分鐘啊？10零分鐘到啦， 15分鐘內啦。咁咧就哇急腳衝出嚟埋嗰張單啊！如果唔係交30蚊入底啊嘛。總之係超過20分鐘就每人會收多30蚊嘅。係。如此類推，即係你超過咗40分鐘咧，就要收60蚊㗎每日。係啊。係啦。唔係收一次啊。總理巴車啦，哇！喂，真係正喎呢間嘢。係啊。我哋講翻幾多錢先？我係喺抖音買嘅，係261個幾。如果你食晏晝嘅話，就230。咁咧，佢呢啲海鮮，大家頭先我影咗俾大家睇啦。正，啲蟹係好新鮮。即係你係會覺得自己係未食過咁新鮮嘅蟹咯。咁啊冇咁誇張，我哋係未食過自助入邊咧係咁新鮮。即係我哋通常喺香港酒店食蟹，嗰啲蟹已經係凍咗喺度嘅。但係我哋而家係講緊喺個水度撈嗰隻蟹出嚟。同埋咧，通常大家食蟹咧都會有個習慣，有機會會遇到啲死蟹嘅。係啊，即係入邊啲蟹係黑色噶嘛。我哋食咗咁多隻蟹冇，隻蟹都新鮮。隻蟹都新鮮。我哋遺憾係咩咧？我哋係叫第2輪先入到去啦。我哋係7點幾入去嘅話，因為佢係開5點半嘅，即係其實係夜晚有2輪啦。我哋算係偏後一輪咧，
入到去冇晒啲九字蝦，同埋偏大隻嗰啲都一早俾人攞晒，偏大隻嗰啲蟹都俾係啊，人攞咗都俾人。揀晒。係啊，所以我強烈建議大家，如果係想食大啲嘅蟹同埋食九字蝦嗰啲咧，食多啲嘢嘅話咧，早少少嚟。係，第一輪5點幾6點鐘就好嚟。咁你就可以揀啲大嗰啲啊。我覺得如果佢係3個鐘頭，我就覺得 perfect。2個鐘頭事實真係有啲趕，即係如果你話成個 family 咧想聚會係啊下，跟住傾下偈咧， 3個鐘頭啊嗰啲，係啊， 2個鐘頭2個趕少少鐘頭真係唔好傾偈，因為我哋全程都其實攞2個鐘我哋冇乜點。冇乜交流嘅兩個人，係啊。雖然我兩個係夫妻，但係喺啲餐飯入邊冇乜交流，都係不斷咁食。咁今日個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咧，大家嚟呢度。有可能你食完呢個 buffet 之後，你食唔到其他 buffet。咁啊，記得訂閱點出嚟分享頻道，有啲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時間啦。係啊，頂界啊叫做。